今日嘅國際頭條真係幾精彩喎，特別係中美喺半導體方面嘅角力，好似出現咗啲新嘅變化。係啊，首先講下半導體呢單新聞，主角係一間叫 Nexperia 嘅公司，佢哋喺10月初公佈話，中國商務部出咗個出口管制通知，禁止佢哋喺中國嘅工廠出口某啲汽車用嘅晶片。哇，又嚟呢啲禁運戰打唔完嘅，但聽講好快又有轉機喎。係啊，最新消息話中國方面會放寬對 Nexperia 嘅限制。華爾街日報仲話，白宮都預計會宣布由中國嚟嘅汽車晶片會恢復出貨。哦，由禁止到放寬，個轉變都幾快，中間發生咩事？係咪中國自己都頂唔順？呢個就係有趣嘅地方啦。Nexperia 呢間公司背景好特別，雖然法律上係歐洲註冊，但實際上同中國企業關係密切。即係話今次北京管制出口，某程度上係限制緊自己有，可能係想擺個姿態，回應翻美國嗰邊嘅制裁。好多分析都係咁樣睇。呢次管制主要影響汽車電子用嘅晶片，例如電源管理、馬達控制嗰啲，按嚟中國想測試下，如果佢收緊呢啲成熟製程晶片，對全球汽車供應鏈有幾大影響？試完水溫，發現反應太大，甚至影響到自己國內車廠，所以就嗱嗱聲收翻。呢個可能性好高。雖然而家鬆綁，短期內可以舒緩一啲車廠嘅短缺，但長遠嚟講，呢種政策不確定性只會令各大車廠加快揾替代品，分散供應來源。冇錯，信任一旦冇咗就好難建立翻。呢單嘢提醒全世界，喺半導體呢個戰場上，任何風吹草動都唔可以睇小。講開要睇實啲。另一單新聞就係關於一個好識儲錢嘅人。哦，你係咪想講股神巴菲特？佢旗下嘅巴軍公司又破紀錄啦。係啊，巴菲特嘅投資旗艦 Berkshire Hathaway 公佈咗第三季業績，手頭上嘅現金同短期投資達到大約3 million 新億美元，又創咗歷史新高，380幾億美金現金，真係富可敵國。唔單止現金多，我睇到佢哋淨利潤都大增。冇錯，第三季淨利潤有成3億美元，非常犀利。但最值得留意嘅係，佢哋賺咁多錢，但冇咩大動作喎。係喎，佢哋今季只係回購咗大約19億美金嘅股票。對於佢哋嘅規模嚟講，呢個數目真係唔算多。呢個正正反映咗巴菲特嘅一貫策略。佢同佢嘅團隊覺得，而家市場上嘅資產估值太高，冇乜吸引嘅肥球可以揮盼。即係話佢寧願揸住現金，都唔想高價買入資產。佢係咪等緊個市回調，甚至係等緊一個大跌市出現？絕對係手握巨額現金，代表市場一旦出現波動或者拋售潮，巴軍就有足夠嘅彈藥去執平貨。到時佢一出手，隨時可以影響整個市場嘅走向。股神嘅耐性真係唔係人人學到，坐擁金山都唔心急，等一個最好嘅時機先出手。講到博弈同策略，美國媒體界都有場大龍鳳上演緊。哦，又有咩花生？係迪士尼旗下嘅體育頻道 ESPN 同 Google 嘅 UTV 嘈緊。簡單講就係為咗轉播費傾唔掂數。呢啲商業談判好常見啫，最後結果通常咪係加價，然後將成本轉嫁俾消費者咯。但今次唔同，雙方企得好硬，搞到 YouTube TV 要將啲頻道下架，直接黑屏處理。哇，玩到咁大，咁啲觀眾點算？尤其係美國大學美式足球賽季，冇得睇 ESPN 會好大鑊喎。所以 Speed 就出咗一招絕嘅，佢將佢哋嘅王牌節目 College Game Day 直接放上自己嘅 ESPN， 仲要係免費免登入。仲有呢，我見到社交平台都有。係啊，仲透過一個名主持嘅賬號喺社交平台上面同步直播。呢招高喎，完全繞過咗 YouTube TV， 直接同觀眾接觸。你 YouTube TV 想用下架嚟威脅我咪自己播俾觀眾睇咯。呢件事凸顯咗一個趨勢，就係大型內容供應商嘅議價能力越嚟越強。佢哋可以利用自家同社交媒體建立直接面向消費者嘅渠道。咁樣一嚟，傳統分銷商，例如有線電視或者 YouTube TV， 談判籌碼就少咗好多。不過長遠嚟講，版權同廣告收益點樣分，始終係核心問題。呢啲免費直播，更多係一種談判期間嘅示威姿態。明白，呢場仗打完，可能會改變成個媒體生態，由地球鬥到上太空。美國太空總署 NASA 嗰邊都好頭痕。係啊，講緊嘅係佢哋個重返月球計劃 Artemis 計劃，原定係用 SpaceX 嘅 Signar Starship 作為載人登月嘅工具。呢個計劃聽咗好耐，好宏大，但係咪遇到阻滯？
冇錯，最大問題係 Starship 嘅進度落後，之前幾次試飛都唔係好順利，仲有一個關鍵技術遲遲未搞掂，係咩技術咁關鍵？就係載擺加注，即係喺地球軌道上幫火箭加油。因為 Starship 要去月，需要喺太空加好多次燃料先夠力。要加幾多次先？呢個就係爭議點啦。Space 話10幾次就得，但有啲前嘅官員估計可能要加到20-30次，甚至40次。差咁遠，加一次油都咁多工序，加幾十次咪好易出錯，而且時間成本都好高喎。的確係，所以 NASA 而家好擔心，如果繼續獨孤一味靠 Space，個登月時程可能會一再延誤。佢哋已經緊急向其他公司招手，揾緊後備方案。例如有邊啲公司？包括亞馬遜創辦人貝索斯嘅 Blue Origin，同埋傳統航天巨頭洛奇馬丁。NASA 甚至考慮緊用翻啲舊技術砌個登月器出嚟。總之唔想再拖。睇嚟 NASA 都學識唔好將所有雞蛋放喺同一個籃度。呢個決定會影響好多嘢，包括其他國際合作夥伴嘅計劃。係啊，跟住落嚟呢單就比較懸疑，關於金融巨頭貝萊德 BlackRock。有咩事？佢哋收購咗 HPS 之後，聽講有啲古怪傳聞。呢個就係奇怪嘅地方。我哋見到彭博社有個報道標題，話貝萊德收購 HPS 將一筆壞賬歸零，引發咗信用欺詐嘅憂慮。將壞賬歸零咁都得，但篇報道嘅詳細內容係點？問題就喺度，我哋喺公開資料庫揾唔到呢篇報道嘅具體內容，只係揾到貝萊德確實喺舊年宣布，今年完成收 HList 件事。即係話我哋只知有單收購，但係咪真係有壞賬歸零呢件事，同埋點解會歸零，完全唔清楚。有可能係一篇收費文章，或者係報道出街後被抽起咗。冇錯，所以喺呢個階段，我哋只可以話呢單嘢係一個懸案。基於媒體操守，喺未有確實證據之前，我哋唔能夠就咁當係事實去報道。呢個處理方式好專業，提醒大家對淨係得標題嘅新聞要保持懷疑態度。講翻啲實在啲嘅，科技界最近都有好多大新聞。係啊，Magnificent 7嗰7間大型科技公司最近陸續公布業績，整體趨勢都好明顯。係咪都同人工智能有關？完全正確，好多公司，例如 Meta、微軟、亞馬遜咁啊，收入增長都係由 I 業務帶動，大家對 A 嘅前景依然好樂觀。但增長背後有冇隱憂？我聽過一個詞叫 AI 債務。有，呢個就係市場開始擔心嘅地方。所謂 A 債務，其實係指發展 AI 需要嘅龐大前期投資，即係話要起數據中心，買大量嘅圖像處理器 GPU， 仲有研發費用等等，全部都係天文數字。係啦，呢啲巨額資本開支會蠶食公司短期嘅利潤，投資者開始諗，燒咁多錢法，究竟幾時先回到本？呢種高投入係咪可以持續落去？就好似一場軍備競賽，個個都唔敢唔投資 AI，經執輸，但係咪所有投資最後都可以轉化為盈利，就係一個好大嘅問號。所以市場對 AI 嘅態度可以話係又愛又恨，長遠睇好，但短期充滿不確定性。真係峰回路轉。好，總結一下今日嘅國際頭條花生。我哋睇到中美喺晶片角力上有啲意想不到嘅轉折，另一邊股神巴菲特就繼續儲備彈藥，靜待市場出現嘅良機。媒體巨頭同分銷商嘅新戰場顯示咗內容為王嘅新時代，而美國嘅太空夢就因為技術樽頸，要急急夾揾後備方案。最後，科技股雖然受惠於 AI 熱潮，但背後嘅 A 債務亦都成為市場嘅一大隱憂。每一單新聞背後都有好多角度，值得我哋繼續留意。大家對今日邊個話題最感興趣，或者有咩獨特嘅見解，都歡迎喺下面留言同我哋分享。我哋下集再同大家一齊拆解，下集見。